Hello，大家好，想同你哋今日咧講下咧關於我哋嘅腎臟。咁好啦，咁好多人都問腎臟啦，咁亦都問咧喂，Young Living 有啲咩精油係可以補到腎？咁我咧就決定咧就做少少資料調查啦，咁啊同大家做一個好快嘅短片同你分享啦。咁其實腎臟最主要咧可以幫到我哋做乜嘢嘢咧？原來咧佢係可以幫我哋清除血液裏邊嘅廢物嚟嘅。咁其實我哋啲血咧日日咁喺身體嗰度運行係咪？即係其實係24小時係唔會停。我哋瞓緊覺咧，啲血都喺度走緊嘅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咁其實血裏邊咧係幫我哋咧，即係都會累積咗好多唔同嗰啲嘅，我哋叫毒素啦。咁原來我哋嘅腎咧就係咁重要，去幫佢咧將啲冇用嘅嘢咧就排佢出嚟。咁經過尿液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即係經過膀胱咧就會成為尿液咧，咁就會負責排出身體噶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如果有個好強健嘅腎嘅時候咧，咁對身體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補助，因為去廁所大家都知，一日都起碼要去幾次，咁所以嗰啲嘢全部都係要經過我哋嘅腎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咧腎有衰竭或者有受損咧，就會令到血液裏邊咧就堆積好多廢物，咁所以咧其實就會令到身體其他嘅機能咧都會受傷。咁所以咧亦都有啲人話咧，血壓高可能咧就係慢性腎衰竭嘅原因。咁所以其實如果你個腎唔好咧，都會導致到你有好多唔同嘅，即係血壓高係其中一樣嘢啦。咁所以咧咁點樣知道咧自己嘅腎功能開始有少少衰竭咧？大家可以留意下咧。如果你排尿嘅時候覺得有啲困難，或者好似排尿排得好少，咁甚至乎咧你有啲局部嘅地方咧有腫脹，咁尤其是係你嗰啲叫做腳踭嗰啲位啦。咁而如果你嗰個嘅嗰個叫咩啊？個胸部咧覺得有啲呼吸困難咧，咁呢啲咧其實都有機會同個腎有關嘅。咁其實喺咁所以我覺得咧身體健康好重要。第一件事就係要自己一定要留意咯。咁即係有陣時唔好覺得有少少痛，覺得冇乜所謂啊。咁有陣時都可能係身體俾一啲警號話俾你聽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我哋平時咧，咁Young Living 其實佢有好多啲唔同嘅 supplements 啦。咁我諗大家都有聽過一個叫做 Digest and Cleanse。咁其實佢最主要咧係幫我哋一個補充品，幫我哋身體去做一啲即係都係一啲清潔啦，OK，咁啊將啲冇用嘅嘢咧就幫我哋掃走啦。咁亦都咧有一個咧就叫做 K&B， 咁呢個係美國先買到嘅。咁我哋有啲朋友咧就係滴落啲水嗰度飲啦，咁或者可以擺個滴落 capsule 度食都可以啦，膠囊。咁而精油方面咧，其實我哋都有好多隻嘅。咁啊一般嚟講咧，其實原來最簡單嘅西柚啦、玉檸檬啦、天竺葵啦。複方精油嘅就係我哋嘅Digest啦、Juva Flax 啊，呢啲全部 Citric Fresh 都係可以幫到嘅。而其中單方裏邊咧有一隻叫做杜仲，咁我今日特別就想攞個杜仲咧同大家講，因為杜仲咧英文咧 Juniper。咁其實呢支精油咧，好多人咧個腎一有事咧第一時間就用。咁其實用法係點樣咧？今日同大家分享 tips 非常之簡單。咁咧我哋咧可以將佢咧滴喺我哋嘅手背上邊，因為咧呢度其實都有好多穴位嘅。咁我哋可以刺激埋呢啲穴位。咁我通常做法咧就係2-3滴到啦，跟住咧就大家咧就喺度互相按一按。咁跟住咧我哋就一定要搽我哋嗰個嘅腎嗰個位。咁喺邊度咧？就係咧我哋可以咧背住喺我哋嘅背脊呢一個下腰呢個位。咁做法咧就係嗱，我哋手嗰啲精油噶啦，咁喺度擦。係咁簡單啊！咁所以咧，希望大家咧都可以勤力啲，得閒咧就按下嗰個穴位。咁其實咧，你即係我頭先推咗10零20下度啦，已經覺得咧佢滾滾地嘅。咁咧你就會開始留意下身體會唔會排尿排得好咗啊？個人又覺得好似精神咗啊！因為你推下個身咧，其實都係好事嚟嘅。咁希望大家覺得呢個分享有用，幫到你啦。OK，拜拜。